大家好，我係陳奐仁。我哋而家呢就係Johannesburg，我哋啱啱搞掂咗我嘅兩場演出，同埋影咗兩本雜誌，一本雜誌嘅封面，同埋一啲第二啲 press 嘅要求。咁而家我喺邊度呢？我係呢 Johannesburg 嘅一個好靚嘅一個villa，呢個地方叫 Saxon Villas。咁呢個就係我嘅房。就係 Saxon Villas Villa 3號嘅 Presidential Suite， 我帶你行一行好唔好啊？嚟啦喎！呢個呢，而家我就係我間房嘅露台。咁樣房呢，行入嚟呢，就會見到成間房好靚㗎。我俾你望一望好唔好？呢間房入邊呢，有好多人住過，聽聞都幾出名嘅。但係呢，對我嚟講呢，最大件事嘅就係我嘅偶像 U2 嘅主唱 Bono 喺呢度住過，咁我就覺得我可以同我偶像同一個地方呢住嘅話呢，絕對係最大嘅永恆。呢個呢，就係間房出邊嘅一個廳，好快咁樣望下，見到呢個廳入邊呢，有啲非洲味道。但係咧，亦都其實好摩登嘅。咁咧，個廳完咗之後咧，就會見到一個黑廁所，好靚咧。跟住咧，同任何 suite 一樣，都會有一個細細地嘅廚房。好啦，而家咧就可以出門口。咁咧，呢個 villa 咧有咩好特別咧？最特別就係咧，佢唔單止係一個好靚，有好多好靚嘅房間。嗱，為了快咧，我哋唔搭 lift， 我哋直跑落嚟。因為咧喺第二層咧，仲有好多間唔同嘅房。咁咧，呢個 villa 入邊有12間房，下低咧有樓上有4間，樓下有10間。咁呢度有個客廳，呢度咧有個 bar area。睇佢幾靚仔，跟住咧好適合咧好多 friend 一齊咧嚟埋呢度度假或者 hea， 甚至做一啲開會嘅嘢啊。咁嘅呢個咧就係咧我哋嘅 butler， 佢叫 Sylvia。Welcome to the Saxon Villas. My name is Sylvia, and we hope to see you soon. 係咪好開心咧？好啦，咁我要俾 Sylvia 好好地照顧我啦。香港見，拜拜。